什么爷啊？田小姐，我真系顾唔到自己嘅关啊！钱我俾翻你，你听我讲，你自首啦，好唔好啊？如果唔系咧，我真系会报警噶。报警？好啊，你去报警啊！你有乜嘢证据啊？嗰条片啊？嗰条片可以证明啲乜嘢啊？如果所有嘅证据都俾我销毁晒，你可以证明到啲乜嘢啊？收乜嘢钱啊？收呢嚿钱啊？呢嚿钱有乜嘢证明系黑钱？有乜嘢证明系黑钱啊？同啲警察讲，话你偷窥我，俾我捉到，反过嚟你作个古仔嚟屈我都仲得。报警！你报啊！报警啊！吓，系咪啊？你讲晒出嚟啦，而家。你咩都讲晒出嚟，你认晒啦！把手机录低晒啦，你头先讲嘅嘢我录低晒。陆岸人，你开手机，放手，你放手。嘉威，真系过唔到自己嘅关啊！钱我俾翻你，你听我讲，你自首啦，好唔好啊？如果唔系咧，我真系会报警噶。报警？好啊，你去报警啊！你有乜嘢证据啊？嗰条片啊？嗰条片可以证明啲乜嘢啊？如果所有嘅证据都俾我销毁晒，你可以证明到啲乜嘢啊？收乜嘢钱啊？收呢嚿钱啊？呢嚿钱有乜嘢证明系黑钱？有乜嘢证明系黑钱啊？同啲警察讲，话你偷窥我，俾我捉到，反过嚟你作个古仔嚟屈我都仲得。报警！你报啊！报警啊！吓，系咪啊？你讲晒出嚟啦，而家你咩都讲晒出嚟，你认晒啦。把手机录低晒啦，你头先讲嘅嘢我录低晒。陆岸人，你开手机，放手，你放手。嘉威。咁好，你咁样对师傅嘅咩？唔系人嚟噶。
小姐吓你嘅啫，我冇录到你音噶，我冇录到你音噶，我系上一次手我先咁讲嘅。自己嘅关啊，钱我俾翻你，你听我讲，你自首啦，好唔好啊？如果唔系咧，我真系会报警噶。报警？好啊，你去报警啊！你有乜嘢证据啊？嗰条片啊？嗰条片可以证明啲乜嘢啊？如果所有的证据都被我销毁了，你可以证明到什么啊？收什么钱啊？收这嚿钱啊？这嚿钱有什么证明是黑钱啊？有什么证明是黑钱啊？跟啲警察说，说你偷窥我被我捉到，反过来你作个故事来屈我都仲得，报警啊！你报啊！报警啊！吓，系咪啊？你讲晒出嚟啦，而家你咩都讲晒出嚟，你认晒啦。我用手机录低晒啦，你头先讲嘅嘢我录低晒啦。陆光阴，喂，手机，放手。我先咁做。